要食一隻新鮮出爐嘅蚊，我真係要相當有耐性啊！準備準備準備！堆到成條山咁，5蚊雞，我冇咩唔推薦佢嘅理由。今日呢一檔。大家好啊！嚟到恩平嘅第二日，我哋繼續深挖一下嚟自恩平嘅味道，順便換個更加舒服嘅民宿住一住。Let's go, let's go！ 上次喺台山度拍黃鱔飯，好多恩平當地嘅本地人呢就話恩平嘅黃鱔飯其實都唔比台山差嘅。咁我哋今日入呢條煲仔飯一條街，試試佢啲煲仔飯香先。到啦到啦到啦！食咩飯啊？黃鱔臘味飛葱幾錢啊？100蚊啊！呢度1份定2份啊？1份啊！咁多份啊？好食嘅。哦，呢個可以食得啦，加個多鹹得滯啦。好鹹啊！再嚟啊！再嚟啊！再嚟！哎呀，有啊，必須要。好食啊！哇，香噴噴炒腰花，份量相當之充足，35蚊，30蚊雙拼嘅臘味黃鱔煲仔飯，水凍咗嘅煲仔飯都行天啊！手機加持效應，阿姨送咗我個豬雜枸杞湯，食佢食佢。炒得好食，最緊要一定要掛汁。對於我哋啲鹹蟲嚟講，就問你流口水未？黃鱔煲仔飯一斤落嚟，全部擘大口。對於呢幾日嘅天氣，一早起床嘅人嚟講，簡直係強制開機。我嚟個靚靚炒腰花，再嚟一斤，好食，暖粒粒。而且我見呢度咧做外賣單比較多，應該係附近啲街坊上班族咧經常會點嘅一檔煲仔飯。不得不再次強調，佢呢個腰花真係好多，我都係因為見佢切上一個人點嘅，切得好多，我先想點嘅咋。睇下，簡直停不下來。飯焦配臘味，酒店馬時間到，今次帶大家查一個不一樣嘅住宿環境。咁我哋嚟睇下恩平700蚊嘅酒店民宿到底係點嘅。Let's go！一個全景展示俾大家感受下，呢一個酒店呢係算係比較簡約嘅同時，亦都相當之有設計感。照舊嘅淋浴間、坐廁 ，Hello， 呢啲都唔重要。跟住我哋繼續行，有個休息嘅梳化、大床、飲茶嘅位置，仲有一個浴缸。我啱啱入到嚟嘅第一感覺係呢度非常非常之似雲南嗰邊啲民宿酒店啊！你們有沒有感覺？啱啱好佢呢個落地玻璃將成個畫框出一個 Windows 場面嘅感覺。啱啱我睇咗下時間呢，今次出嚟拍攝嘅呢一趟應該係我有史以嚟最耐嘅一次啦，成個月未翻過屋企啦，仲要一個人住啲咁靚嘅民宿。最主要係我哋今次嘅拍攝經費充足，因為今次出發之前呢，有拼多多嘅鼎力支持啊，我手氣好啊，抽中咗官方嘅2025美食津貼，成2025蚊啊，簡直就係我呢啲美食愛好者嘅福音啊！只要抽中咗名額就可以馬上提現，直接導上到微信，冇提現門檻，想點使就點使。好啦，我哋廢話少講，出發食飯。QQ 飛車30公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叫做彭江村啊。恩平嘅市區嘅美食已經滿足唔到我啦，要走到入嚟30公里以外嘅呢啲村揾靚嘢食啊。咁今晚要食嘅呢個菜呢，係恩平呢邊呢逢年過節同埋愛客嘅最高禮儀啊，嚟自恩平嘅燜鵝。好啦，入店之前等我做埋正經嘢先，攞台新手機教埋你哋點樣參與搶呢個美食津貼。點我評論區置頂鏈接就可以直接抽獎，運氣好嘅話真係可以抽中啊！嗱，你睇跟住提現，又一筆到賬，新活動中獎概率高，大家都有機會抽中，仲要唔使轉發拉人，快啲衝快啲衝！撈麵，到啦！咦，開飯，又好似翻鄉下食飯咁嘅感覺啊！你中意食咩坐我啦？隨便坐係嘛？係。OK， 當自己屋企咁得啦。你哋睇下老細呢個天花板，仲識加幾條燈。你話佢裝修又冇裝修，你話佢有裝修又有裝修。啊？唔食咩？食葷嘛？咩都食，你俾個菜牌我先啦。冇對奶啊嗰啲㗎啦。你一陣再過嚟好冇？好。一陣間一定要入嚟呢度側見下佢廚房，必須要呢啲靚鵝係嘛？一個鵝汁撈飯，一例燜鵝，最後一個。可以，我就係喺網上見到你呢個後廚非常之吸引我，全部都係柴火炒係嘛？嚟呢度，呢個灶台又係冇好多年都包唔出呢啲漿噶咯喎，開咗幾耐啊？計啊要喺呢度咧就係有差唔多20年。哦，之前仲喺其他地方嘅。喺其他有10年關。好似我咁大喎，我都係一個老字號嚟，冇幾廿年完全包唔出呢啲漿啊！唔覺呢個幾錢啊？呢個5蚊。5蚊雞啊？咁平啊？撈飯係咁平嘅。你唔使理我㗎，老細，我阻住你講我出去得㗎啦。但係你依家講我都唔出啦。嚟俾你睇下現場嘅恩平特色燜鵝，亦都係叫碌鵝係嘛？呢個碌鵝唔同嘅做法。哦，碌鵝又唔同㗎啦。咁一般要燜幾耐？睇佢大細咧。哦，睇大細。乾嚟講都係9個字。仲有鵝掌翼、鵝腎、鵝肝。
老細都打住燈喺度炒菜。開始進入倒計時，要食一隻新鮮出爐嘅蚊，我真係要相當有耐性啊！哇！呢個已經炆好啦，鵝掌翼同埋啲鵝肝。鵝掌翼我好似冇點啊，必須要。最後10分鐘，我哋喺度陪老細等埋佢。呢個視覺真係少有啊！加啲柴係嘛 ？OK。今餐真係好食又好玩啊！就問你哋夠唔夠接地氣？呢啲檔口真係食一次少一次啊！每次發現呢啲店呢，就好似挖到寶咁，又淘到了好東西，而且我好似係第一個挖到嘅嗰種心情啊！準備！真的是千呼萬喚始出來。準備畢業啦！呢隻我真係睇住佢變色啊，睇住佢誕生啊！對上一次見到呢一隻咁嘅，我都係喺開平啊！呢個我幫你拎過啊！新鮮滾嘅啦！哎呀，鵝汁撈粉就係落呢啲汁啦，邊有可能唔好食啊？你話呢啲汁我都想成個人跳落去啊！正！我發現呢度每一檔家庭式經營嘅嗰啲飯店咧，都係相當之實在。呢度係全部都係好㗎，全部都。哇！呢個正，淋多啲。哇！哎呀！好 OK。跟住又到呢度啦，好忙啊！今日我都。唔斬，正。老細可唔可以再攞多個鵝肝啊？哇！正，呢個我親手上一定要。都成過咯。咩啊？都成過。肚餓啊嘛？哦，唔緊要嘅，今日呢一餐絕對係值得等待嘅。從晚飯等到佢宵夜，要咗個1人份上裝嘅炆螺啊，50蚊一斤，亦都係超有鑊氣嘅炒豬雜。呢一碟嘅份量係40蚊，雖然佢係一個簡單嘅鵝汁撈嘅河粉，但係呢一個份量賣5蚊雞，都係有些少離譜啊！5蚊雞一大碟，你唔好話鵝汁啊，我覺得攞豉油嚟撈都收平咗啦。我啱啱仲入去自己偷偷地滗咗2盒汁啊，一隻靚靚炆鵝髀，響起今日嘅戰歌。你哋食先，食完我再食。食佢。我都唔記得自己仲點咗個萵筍啊！依啲食水呢個萵筍，今日萵筍都要食多幾塊啊！呢個檔口所有嘢都係6邊形自製輸出嘅水平。超勁！再次要強調俾你聽下，呢一個份量堆到成條山咁。嚟手行從你食先。哇！5蚊雞。太野味啦！呢一啖鵝汁。流晒口水啊！必須流啊！呢個口水。好好食啊！絕對冇問題啊！好食嗎？呢45分鐘完全係冇浪費時間，千呼萬喚始出來，絕對係佳品。對啊，正。食都好食。啊，真香！我已經詞窮啦，依家呢種狀態叫做好吃到無語啊！啱啱我有留意老細係浸喺嗰啲汁水裏邊，不斷攞殼嚟淋喺上邊，咁樣去整熟成隻鵝㗎。唔單止啲皮，佢連啲鵝肉裏邊咧都變晒色啦，係一道真係要相當之有耐性、相當之繁瑣嘅工序去完成嘅一道菜。今晚呢隻炆鵝直接上升到同東莞燒鵝嘅一個地位。妙啊！啱啱問咗老細，佢哋晚黑宵夜係唔煮飯㗎，晚飯已經消耗晒啦。可想而知佢啲菜係幾咁送飯，鵝雜仲多過配菜啊！絕對保障你呢個米餐。辛苦晒啊！好啲嗎？超好食，老細出去買食材。啊，係啊。宵夜時間仲要加菜，鵝掌翼交幾下？嚟，一直都唔想整爛晒另外一隻手，我覺得一定要雙手啦。
簡簡單單炒個萵筍片，佢哋都放好多瘦肉嚟做配菜嚟炒。嚟，快啲！真係柴火炒出嚟嘅嘢咧，用其他火候炒出嚟嘅嘢咧，我無可取替。我感覺今晚每碟菜都仲係皮外香。我今晚嘅食量竟然輸俾一個5蚊雞嘅河粉。真係要唞唞啦！佢呢一隻鵝咧，佢唔係特登見到我拍視頻，佢先開始炆俾我㗎。你哋見佢啱啱炆嗰陣時咧，佢係2、3隻掟落去一齊炆嘅，就證明老細對佢每晚過嚟呢度食宵夜食飯嘅人心中有數。最重要嘅係全部都係柴火炆燉炒。咁喺恩平呢邊嘅朋友，如果大家喺市區食厭咗啦，你哋真係可以組隊過嚟試一試老細呢邊嘅手勢。最後一關啦，幾錢啊？128。3個係40蚊。一定要點嗰扎，無論味道、價錢、份量、人情味，我冇咩唔推薦佢嘅理由。今日呢一檔。好啦，終於翻到嚟酒店啦！嚟自恩平嘅2日分享就先到呢度。雖然話係短短得2期視頻，但係呢2期視頻嘅含金量呢，我覺得都算係比較能夠代表到恩平嘅大部分嘅特色美食啦。雖然仲有好多好有特色嘅，我仲未嚟得切分享，永遠都係留翻啲等我2.0又再次嚟嘅理由。我今次嘅拍攝相當之順利，恩平第一次嚟，亦都有下次。今日嘅分享先到呢度，下期去邊呢？翻到去應該會經過新會，咁就下期睇下新會仲有冇機會去畫2間店出嚟啦。拜拜。